大段嘅。首先我哋會讀出第9章2至3節，傳道書喺你哋嘅正面上面801頁嘅數啊。第一段咧會係傳道書嘅9章2至3節，揾到咧請聽我讀出。凡臨到眾人的事都是一樣，義人和惡人都遭遇一樣的事，好人必眾人和不潔的人，獻祭的與不獻祭的也是一樣，好人如何，罪人也如何。起誓的如何，怕起誓的也如何。在日光之下所行的一切事上，有一件禍患，就是眾人所遭遇的都是一樣。並且世人的心充滿了惡，活着的時候心裏狂妄，後來就歸死人那裏去了。跟住第二段呢，亦都係喺第9章嘅第7至到第9節嘅7至到9節。你只管去歡歡喜喜吃你的飯，心中快樂喝你的酒，因為神已經預立你的作為。你的衣服當時常潔白，你頭上也不要缺少膏油。在你一生的虛空日子，虛空的年日，就是神知你在日光之下虛空的年日，當同你所愛的妻快活度日。因為那是你生前在日光之下勞碌的事上所得的份。跟住咧就會去到10章，10章嘅8至到11節，喺隔離嘅8至到11節。或陷坑的，自己必丟在其中；拆牆頭的，必為蛇所咬；鑿開石頭的，必受傷；劈開木頭的，必遭危險。鐵器鈍了，若不將刃和快，就必該廢棄了。但得智慧指教，便有益處。未行法術以先，蛇若咬人，後行法術也是無益。今日咧，我哋由先生為我哋講道，而佢哋講道嘅題目係死亡之文化以嚟。有冇聽啊？咁好快都嚟到咧係傳道書呢個系列咧嘅講章嘅第7講嚇。咁我都好諗起咧後生聽過一隻歌啦，咁大家都記得嚇。生要能盡歡，死要能無憾嚇。人生咧在世匆匆幾十年，人每一個人咧好快咧都係相對地咧相同地咧係大家咧都會咧會去到咧同一個結局嚇，大家都有同一個結局，係冇乜分別㗎嚇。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咧一篇系列嘅講章嚟㗎嚇。咁我自己咧冇諗到咧，當宣講到呢個段落嘅時候咧，咁啱咧係亦都係發生咗星期一咧喺菲律賓發生嗰邊嘅人質劫持嘅殘殺事件啦。如果或者咧更加多多幾個主角咧，應該加上係談判同埋營救啲雙重失效嘅嗰啲大量死亡嘅事件嚇。我都覺得喺呢個時間最少呢個禮拜係啦，係一個咧同哀哭嘅人同哭嘅時間嚇。我絕對唔想喺呢個時間咧係當好多人都係悲痛欲絕尤其是嗰啲家人嘅時候咧，喺一間嘅教會嘅禮堂裏邊順手拿來將呢啲咧呢啲咁樣嘅做一個例證，做一個跳板嘅大肆宣揚基督教嘅道理嚇。我都記得當日咧係門徒見到一個嘅盲眼嘅人問嘅神學問題，但係耶穌睇到嘅係嗰個人。我哋今日見到咁多生命嘅傷亡同埋哀痛，亦都係咧有人瞓咗喺醫院仲未好嘅時候，我哋今日諗嘅唔係神學問題，我哋今日諗咧係我哋識得做一個咧同情嘅人，識得咧與哀哭嘅人同哭。頭先都有大家都主席都帶咗我哋為佢哋祈禱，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喺你自己記得嘅時候，
記得咧定時定候咧為到嗰啲嘅傷心欲絕嘅家人禱告啦，為到仲喺醫院裏邊咧要康復嘅人去禱告啦。呢啲嘅痛楚咧並不容易度過，但好深信咧靠神嘅恩典一咧都係咧終必係會咧係靠神咧係真係咧心裏面有力量，稍得安慰。死亡呢個嘅結局定局之前，好多人咧有唔同嘅反應同埋咧有唔同嘅處理方法。有啲人咧就咩都唔諗唔諗單單咧每日咧都係享受，又或者咧單單每一日咧都係忙咯，做咗先算，唔好諗咁多嘢咁樣啊。又或者咧，如果一啲咧弟兄姊妹咧，佢係咧多愁善感一啲嘅，中意諗嘢嘅，佢咧就會諗嘢咯，就淨係好諗好多嘅嘢，但係咧就係咧坐咗喺度咧，可能乜都唔做，就等時間過嚇。咁但係呢個係一個最好嘅處理嘅方式咧。喺呢個嘅死亡嘅現實，同埋好似咧一生都好似活喺呢個影子裏邊嚇，即係呢個影咧不嬲都存在啊！爭咗呢個影咧幾時成為一個實體咧，撲上我哋嘅生命嗰度咧，將我哋咧即係肉體嘅身體咧嗰個呼吸脈搏咧都奪去啦，我哋嘅生命氣息唔再存留啦。傳道書呢段嘅經文正係講一個咁現實嘅話題嚇。傳道書咧，其實咧係有一個好清楚嘅一啲嘅教導喺背後啊！大家都記得咧，有一個喺總結部分嘅一節，有一句咧好多弟兄都背到嘅嚇。咁今日我哋就打翻出嚟啦，不如我哋都將佢咧讀一讀出嚟啊！傳道書12章13節出邊熒幕都有1、2、3。這些事都已聽見了，總意就是敬畏神，謹守他的誡命，這是人所當盡的本分。係啦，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明白傳道書一定唔可以咧唔明白呢一節聖經。即係話咧，傳道書講咗好多嘅嘢嘅時候咧，有一個咧後來再有一個嘅。係啦，傳道者講咗好多嘢之後咧，仲有一個傳道書最嬲尾嘅作者或者叫做編輯者都得咧，再加咗呢啲嘅總結嘅語句落去嚇，總意係敬畏神，謹守佢嘅誡命。但係好多時咧，我都誤會嚇，咁即係最有意思係呢句啦，我哋咧唔好搞咁多 concept 啦，我哋咧唔好諗咁多嘢啦，唔好咁有智慧啦。嗱，我哋以為咁樣，嗱，如果係咁嘅時候，使唔使寫咁長嘅聖經咧？如果佢做一個編輯者，佢做咩落頭嗰1到11章做咩擺喺度咁多餘咧？如果淨係呢一節有意義嘅時候，佢都查錯1到11章，然後淨係放咗呢一節或者嗰幾節落去嚇。所以傳道書裏邊神嘅誡命喺邊度咧？好驚奇！神嘅誡命就喺1到11章講嗰啲嘅好多嘅係人生嘅反思、人生嘅思考、尋求智慧嘅嗰啲嘅事情咧，嗰個就係尋求神嘅誡命嘅地方啊！嗰啲就係尋求神嘅誡命，或者更加準確，嗰啲就係遵守神誡命嘅智慧所在。我哋大家都話信服耶穌、信服天父，但係點樣去信服咧？你睇下傳道書1至11章所講嗰啲咧，就係教緊我哋點樣去信服啊！所以如果依據咧成卷書嗰個思路嘅話咧，思考死亡咧反而係敬畏神，唔思考死亡咧係一個唔敬畏神嘅人嚇，所以咧好奇怪啊！傳道書都有呢個立場啦嚇，智慧人嘅心喺遭喪之家，愚昧人嘅心喺快樂之家。唔係意思即係我哋唔去得唱卡拉 OK，即係話愚昧人咧就係避開死亡嘅話題，避開喪禮，避開唔講死亡。咁所以即係話咧，呢個正係俾我哋見到咧，在咧，如果一個係真係有智慧、敬畏神、想守神嘅誡命，而家地上寄居，點樣先守到神嘅誡命啊？咁原來咧就係要讀熟傳道書前邊1到11章，每一部分都係講緊遵守神誡命嘅智慧。原來反思死亡裏邊應該點生活咧，先係一個敬畏神嘅基督徒。我哋唔諗怕咗，驚咗，或者又以為自己後生得滯，呢啲嘢咧都唔會埋到我身，唔諗咧，嗰個唔係一個敬畏神嘅基督徒，嗰個咧係咧有少少咧愚昧啦。聖經話嚇，我哋唔去尋求智慧咧，我哋就變成一個愚昧嘅人，我哋變咗一個愚昧嘅基督徒。上一講咧提到傳道書裏邊有好好嘅整理，關於智慧咧，原來咧唔係淨係括住屬靈智慧嘅，係好闊嘅。
所以同樣愚昧都係，咁愚昧會唔會都係咧？淨係講咧即係唔熟聖經嗰啲嘢咧？嗱，咁我哋睇一睇啦。咁當然咁多經文我唔會讀出嚟啦。譬如2章19啦，係咪啊？引用過啦之前。咁之後呢度係講緊咧冇一個嘅智慧咧就係能夠管理勞碌所得嘅，愚昧即係冇嗰個管理能力咯。4章13係嘛？即係嗰個咧智慧嘅少年就管到嗰個國啦，嗰個國家啦。但係嗰個年老唔立間嘅王咧就唔得，即係冇治國嘅能力，冇治國嘅智慧，呢啲就係愚昧啦。5章3啊，你大家有陣時夜晚我哋個配偶會聽到你發開口夢啊，言語多顯出愚昧，即係話咧成日都係咧口噏噏，成日都講嘢，但係又容易講錯嘢，唔知自己講乜咧。呢個係愚昧嚟嘅喎，聖經話5章4咁樣呢段經文大家睇完經文我消化咗嚟將個意思讀出嚟。原來咧許願唔還咧藐視神嘅人咧係愚昧㗎。嗱，所以咧唔好客氣啊！有陣時如果我哋真係見到啲人咧對神、對真神、對真係呢個世界嗰個主宰好渺小輕視嘅態度咧，愚昧嘅呢啲人係咪好奇怪嘅喎？不如咧講下風水命理好啊，不如咧講下風水運程，講下咧生肖啦，講下星座好啊，不如講下耶穌不如咧返下教嘅，不如講下永生嘅，錯我都未死係嘛？你發覺呢個世界咁樣嘅反應啊，其實面對生命嘅主宰唔去諗，唔去尊重佢係蠢㗎。係愚昧嘅，係咪啊？我哋喺辦公室都係啦。我唔信你知道嗰個係大老細，你講嘅説話唔識做。喺我公司裏邊知道邊個大老細，你都知道應該就邊個多啲。有2個老細，一個大啲嗰個老細，一個冇咁大中層領導，你都係尊重大粒嗰個啦，係咪啊？嗱，所以能夠敬畏神先至係咧，唔係一個愚昧人。調翻轉嘅就係愚昧。7章4啦，係咪啊？頭先講過㗎啦，唔去思考死亡係蠢啦，係愚昧啦。7章9啦，急躁常常咧因為急躁而犯錯啦。有啲急嘅人可以唔犯錯，但係我常常因為急躁而犯錯咧，咁樣係愚昧人。行善唔行惡，7章17係愚昧，邪惡就係愚昧啦。咁所以好簡單以為走精面貪下污即係發大財手幾轉就發大達嗰啲嗰啲係蠢㗎，嗰啲唔係聰明咁仲有咧10章12啦，講説話冇恩慈嘅，冇恩慈係蠢嘅喎，因為慢慢呢啲説話咧會咧吞滅翻自己。10章13咧，原來咧我哋講狂妄嘅話咧，又係愚昧。10章14，我哋唔知人生嘅歸宿，又係愚昧。10章15，你淨係好忙碌，咩嘢係我好豐盛啊？我人生多勞多得，好豐富，日日返工放工好 happy乜都唔諗聖經窒咗你一句，你連進城嘅路都唔知你返屋企都要知點搭地鐵，點搭邊架巴士。但係我哋人生碌下好忙，連行去邊都唔知，蠢唔蠢啊？蠢係蠢㗎咁所以原來我哋變咗俾我哋見到咧，愚昧咧原來喺屬靈上面對人生嘅終點上面咧，呢個係唔去思考，係愚昧嘅表現。但係你都見到啦，原來智慧嘅相反，愚昧都係唔等於咧，我哋淨係識聖經咧，但係唔愚昧啊！你識聖經但係乜都唔識，你係愚昧。你乜書都唔睇，乜嘢都唔曉，煮飯又唔識，阿媽去咗旅行，阿爸阿媽去旅行先至荷包蛋都煎窿，打隻雞蛋跌落地。咁我想問你愚唔愚昧啊？都幾愚昧啊！粒粒甩咗，阿媽唔喺身邊釘翻2粒，又唔識釘，揾個撳釘撳住先都唔識，咁蠢唔蠢啊？蠢！咁所以見唔見到愚昧唔係淨係單止咧，係屬靈㗎，係全方位都有，都係關事㗎。但係特別面對神、面對屬靈、面對自己嘅生命嘅方向都糊塗咧，係愚昧咁所以我哋今日咧願意咧，真係唔好避諱不談啦。反而中國人犯咗呢個毛病，所以我哋今日都好容易唔講呢啲嘢咧，驚。反而唔係我哋肯講。而反而喺神面前去講咧，我哋講得嚟個心唔會翳住。一個有神嘅人喺神面前去談論死亡咧，反而有安慰，反而有安息。
反而有安舒啦。如果你 check 下你自己咧，如果你係一個重生得救嘅基督徒，談論死亡、談論聖經裏邊咁樣講死亡，你能夠有平安，你先係一個重生得救嘅基督徒咧，好自然有嘅表現嚟㗎。所以以下我哋直接入到段經文裏邊，主要點樣講死亡咧？第一，原來死亡面前人人平等啊！9章2到3咧，大家讀咗啦，咩好人、潔淨人、唔潔淨人啊、惡人、罪人、壞人，乜乜都出咗嚟啦。咁即係等於咧，原來無論我哋係乜人，有一件事人世間咧係好公平嘅。呢個世界已經係不公不義，好多嘢都扭曲，係咪啊？但係有樣嘢好公平嘅，係乜嘢人都有一樣嘅結局啊！話知你係港姐定係港女啊？因為好多咧弟兄姊妹係講普通話。聽得懂嗎？香港小姐啊，香港小姐咧就係無線電視啊，港女係衰嘅，即係衰嗰隻啊，知唔知係白話嚟㗎？話知你係香港先生定係港男？港男即係御宅族啦，嗰啲好喲好騎呢啊，好咧好猥瑣嗰啲男人啦，香港嚟講啊，咁啊叫港男啊。無論你係乜嘢啊，無論你係大隻健碩啊，啲話咧係咧大個肚腩，你都係咁樣死法，一樣係嗰個結局，冇乜分別。科技只係能夠咧延遲啲啊！我諗相信啦，70變咗80，即係啲啫，係咪啊？啊，即係80變咗90，都係啲係延遲啲嘅啫。所以面對呢一件嘅終局嘅時候，我哋都係見到咧人平等。所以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我哋千祈咧唔好以為呢個淨係老人家會去思想嘅問題。青年人要思想，兒童要思想，我哋要教導孩童咧，自幼咧已經識得咁樣喺呢個話題上邊咧去敬畏神。大家知唔知啊？對於猶太人嚟講咧，智慧文學咧，例如百思心全歌呢5卷聖經，佢哋專俾小朋友讀先嘅。自幼就要教導乜嘢係生死嘅教育，乜嘢係生死禍福，一早已經喺個人生裏面陳明呢件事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願意，因為有神與我哋同在，我有從神而嚟嘅平安，所以我哋講呢個話題都係咧可以平安嘅。第二，死亡臨到咧，好似網羅係咪？9章12啊，頭先咧出現過啦，係咪啊？就雖然睇冇讀啦，但係知道大家係我哋成段咁睇啦。不如大家仲係夾住聖經嘅時候，我哋一齊咧去讀咧9章12節啊！先大家先唔好冚埋聖經啊！9章12啊，我哋一齊讀啦，預備起。原來人也不知道自己的定期，如被惡網圈住，了被網羅捉住，禍患忽然臨到的時候，世人陷在其中，也是如此係啦。動物被捕嘅時候，並不喺佢預計之內嚇。一隻昆蟲咧俾隻螳螂咁啊，即係捉咗佢咧，完全唔喺佢預計之內。禍患可以忽然臨到，死亡可以忽然臨到。死亡臨到嘅時間咧係計唔到數嘅，原來咧係計都計唔到嘅。醫生預計即係永遠都係預計。佢講咗冇事可以有事，佢講咗有事可以冇事，可以活得長久啊！呢個係事實啊，即係唔係大話，因為人嘅極限嚟嘅。所以面對死亡呢個結局，好似網羅突然間咧個網一出，呢個影突然間撲出嚟變咗個網捉住我哋要面對死亡嘅時候，人係軟弱無力嘅。人有一件事，平時唔覺得要謙卑，同埋咧將自己嘅驕傲放低，唯有喺死亡呢個課題嘅時候，人發覺咧再冇得驕傲，係咪？你冇咩可以驕傲啊？就算我哋日理萬機，就算我哋咧喺一間嘅跨國企業裏邊做 CEO， 就算我哋係全球首富，就算我哋係國家最高嘅元首，堂堂泱泱大國都好嘅元首，但係原來咧死亡嘅定局咧，叫平日嘅驕傲咧顯得愚妄啊！所以原來咧呢個咧係我哋嘅人生嘅基本嘅面相嚟嘅喎嚇，呢個係我哋人生嘅基本嘅 profile 應該係咁樣㗎。我哋唔講咧係避咗呢個課題咧係愚昧㗎。所以弟兄姊妹，無論我哋平時同人傳福音咧，講到點樣天花龍鳳都好啦。其實你有冇發現，其實基督教回應嗰個嘅信息咧，基督教嘅信息咧，正係回應人生基本面上，就係講緊呢個基本面上。今日講呢個課題咧，正係基督教咧可以攞出嚟講，可以夠膽講，亦都係夠膽誇口，可以係得勝，而且得勝有餘，因為基督已經復活啦。
死亡咧已經係有解決嘅方案，同埋絕對有呢個可能。所以有時如果我哋淨係話俾人聽，信耶穌咧喜樂，信耶穌有平安，信耶穌返教會有團契，呢啲都係啱嘅。不過呢啲係信耶穌嘅副產品。我哋咧成日都講咗啲副產品，講啲豉油俾人聽。但係信耶穌嗰個主菜係乜嘢嘢咧？信耶穌嘅主菜係為咗乜嘢？信耶穌係為咗救人不死。先你講呢個字啊？同隔離嗰個朋友或者弟兄講，信耶穌係咩啊？救人不死啊，係啊。同隔離嗰個講啊，係啊，講一講啊，真係唔好唔講，要講熟呢句説話。信耶穌係為咗救人不死，係啊。係啦，所以如果我哋話俾人聽係嗰啲嘅開心平安翻去有咧，好多朋友咧如果一個人佢未信耶穌，但係佢自己好開心，佢自己有好多朋友嘅時候，而我哋唔講呢個人生嘅基本面上，耶穌有一個嘅解決嘅方案嘅時候，佢唔會跟我哋翻教會啊，因為開心佢出面揾到，朋友佢出面都有，所以佢懶得理我哋。但係基督教嘅主要嘅信息係回應人生呢一個嘅基本課題所以讓我哋都睇見喺呢個課題上邊聖經裏面嘅信息咧，顯得咧反而咧係有一個嘅解釋嘅能力，反而嗰個話語嗰個説話咧充滿權柄甚至聖經從來冇隱瞞到神有預定嘅能力所以喺傳道書裏邊咧第3章最出名生有時死有時，聖經講明神有預定，唔係淨係預知神有預定嘅能力新約都回應呢個嘅説話耶穌基督喺拔摩海島嗰陣時咧，有一個榮耀嘅人子嘅形象向使徒約翰顯現，佢講嗰句説話：我係嗰個又係存活嘅，我曾經死過，現在又活了，直活到永永遠遠，並且拿着死亡和陰間的鑰匙。生死嗰條嘅鎖匙唔喺魔鬼嗰度，唔係睇得多死亡筆記，唔喺死神嗰度。生死嘅鑰匙係喺復活嘅主喺基督嘅手上面係揸住。聖經從來不諱言去講，原來呢個定期呢個結局咧喺神嘅手上可想而知嘅話咧，我哋咧好容易就諗到第3樣嘢，都係呢段經文想同我哋講所以既然一切都喺神嘅手上，我哋更加顯得同神嘅關係係面對呢個嘅人生現實裏邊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嘅事情。所以第3，有神悅納，無懼死亡你發覺你見到9章7節後少少嗰啲，我哋好中意。如果你係弟兄，好中意對啤如果你係姊妹，好中意扮靚如果你中意行街嘅姊妹，好中意買嘢好開心，好開心但係第7節嗰度咧有一句咧，我哋咧吞咗唔記得咗嘅喎，有冇留意第7節裏面出現，因為神已經悅納你的作為呢個係一個好緊要㗎呢一節咧好得意假設咗如果神悅納我哋嘅作為咧，我哋就可以開開心心去生活。即係話，如果呢樣嘢仲未搞掂咧，我哋有啲開心都係虛幻大家聽唔聽虛幻唔係虛空。你嘅開心而家真係個感覺喺度嘅，不過虛幻開心完唔開心係好虛幻。但係如果你嘅開心係能夠好似咧屹立不倒嘅，能夠心裏邊有平靜嘅，無論你忙與唔忙，無論係得與失，無論係禍與福，你都能夠有嗰種喜樂平安。我想問邊隻先叫真實好奇怪嘅，有一樣嘅事情咧叫做咧，聖經講到咧屬靈裏邊咧係有啲嘅屬靈事實。屬靈事實呢個字咧好得意嘅喎，啱啱嗰兩嚿嘢咧好似相反嘅屬靈嘅嘢咧係眼見唔到嘅，但係事實。眼見嗰啲嘢咧係虛幻100年後你支咪咧淨係壞咗啦，亦都可能唔存在，係咪所以人生係虛幻嘅，唔係虛空，佢唔係唔存在，佢真係實地喺度。不過有一日佢一定會爛，一定係會唔喺度。所以讓我哋都睇見，如果我哋真係能夠有神悅納，我哋能夠喺當中咧，先至係可以，我哋能夠成為一個無懼死亡嘅生命。所以弟兄姊妹，宣講去到呢度嘅時候，我發現好多基督徒嘅心裏邊咧，好似驚下咁大家伙啦。你諗諗，如果你一個重生得救嘅基督徒，以上所講嗰啲嘅，哇，能夠咧面對死亡，好似有個網絡。不過放心，一切喺神嘅定期與定局當中。
即係原來唔係人哋可以蝦我哋，唔係有啲嘢咧指住我哋，唔係有啲嘢嚇親我哋，咁我哋嘅生命就被住咗，一切都喺神嘅手上啊！所以正正係咁樣嘅時候，我哋反而如果我哋注重同神嘅關係嘅人，我哋生命就會有平安啊！個關鍵就係10月13嘅就係敬畏神，謹守遵行佢嘅誡命。所以就我哋經常都要記得嗰句説話，就係信而信服，信而有行為。會用翻傳道書嘅説話，照抄傳道嘅書嘅説話，就係信而守誡命咯。嗱，所以我哋冇翻去舊約啊，好似咧戒律規條，我哋冇變咗做猶太教啊，我哋冇變咗律法主義啊。聖經講守誡命係信而守誡命，唔係為咗守誡命而守誡命啊。不過好可惜，如果我哋理解嘅基督教係變咗為理嘅，淨係知識嘅基督教嚇，我哋咧淨係知道因信稱義，但係我哋冇咗信而守誡命咧，咁好慘啦！我哋呢個基督教咧變咗一種咧係啦倒退咗啦，變咗一種完全咧係冇聖靈能力、冇恩典嘅基督教。因為明明神輸送咗恩典嘅，明明我哋話信耶穌嘅，但係我哋咧冇咗信而信服嘅心嘅基督徒咧，正正係失落咗呢個莫大嘅恩典，一生嘅恩典，唔係讀咗幾多經，祈咗幾多宗嘅禱，抌咗幾多錢落奉獻箱，以至能夠屬靈啲，神都完全唔係咁講嘢法嘅。但係我哋如果真係信耶穌，信到讀經、祈禱、奉獻、侍奉都係完全冇乜所謂，做又得，唔做又得啊！我後生嗰時就有呢句説話，因為嗰陣時咧時薪嚇。即係啦，我記得哇，真係要數翻你哋唔信啊！嗰時初有麥當勞嗰時2蚊一個鐘，3蚊一個鐘，幾嚿4蚊，你好開心係嘛？你發覺係啊，嗰時2蚊一個鐘，3蚊一個鐘做又36，唔做又36，好難啊！而家33都未必肯時薪30都未必制係咪啊？你發覺咧，原來當我哋嘅生命以為係做又得，唔做又得咧，你係離開咗呢個基督教最核心嘅信息啊！所以聖經冇講要守規條，聖經係信而守誡命先係嗰個神髓，所以好抵㗎。如果我哋咧知道係呢個位嘅時候咧，所以壞人信咗耶穌可以上天堂。不過我成日都好中意講呢句説話，最唔抵就係好人唔信耶穌而上唔到天堂咧，好唔抵嘅喎。唔係神唔俾你上喎，係你唔俾自己上喎。如果有一個大風浪嘅海上面漂浮，人人都有件救生衣，但係因為咧如果有個游泳選手我可以游你1000米嘅，我游蛙式又得，我踩水又得，佢唔肯着呢件救生衣，最後遇溺嘅時候咧，你發覺唔係因為佢冇救生衣，而係因為咧佢唔肯着救生衣。所以恩典恩典就係咁簡單。恩典你只要你嗰個係真信心，你嗰個真係信耶穌、睇重佢嘅誡命嘅基督徒嘅話咧，你一生都活喺恩典裏邊。既然係恩典嘅時候咧，你發覺咧神係無條件將呢個恩典送出嚟嘅，只要我哋真係肯信就得，肯信而信服就得。正如咧，好似咧有一個嘅媽媽如果佢為自己犯罪嘅仔去求一個高層嘅一個高官去特赦如果個高官咁樣問佢你嘅仔有咩特別叫我可以特赦如果呢個聰明嘅媽媽，你估佢應該點答呢？如果有理由，我就唔使你求你。正如我哋成日都以為，因為有某種嘅理由，所以我哋可以蒙恩，係絕對係錯嘅。呢個唔係基督教嘅信息嚟嘅。正係因為冇理由，而神將自己嘅仔送咗去十字架，將突咗出嚟嗰啲功勞輸送俾我哋，我哋憑着信去接受就可以啦。但好可惜，好多基督徒將信咧解到一塌糊塗，解到信而不守誡命，係咪？信而乜都唔聽，信而唔熱心，信而唔傳福音，信而唔理侍奉，信而唔理屬靈嘅嘢，呢個係最大嘅問題。所以讓我哋真係睇見有神悅納嘅生命，我哋可以無懼死亡，我哋可以咧向審判台誇勝保羅咧幾豪氣喺提摩太後書最嬲尾嗰幾句説話：當跑嘅路我跑咗，當守嘅道我走咗，美好嘅仗我打咗，係咪啊？幾瀟灑，一啲惡毒嘅説話都冇佢俾人斬頭㗎啦，跟住，但係喺提摩太後書嗰4章裏邊，一啲惡毒嘅説話都冇。充滿嗰種嘅豪氣，充滿嗰種咧恩典裏邊嘅生命，
所以讓我哋真係因信而守誡命，我哋無懼死亡，我哋可以喺當中咧可以得着神嘅恩典，我哋有神悅納係我哋生命裏面一個基本嘅事情。所以因為有呢個基礎嘅時候係啦，咁我哋都好安心啦。有咗呢個基礎咧，無懼死亡就可以快活度日係啦，好清楚嘅睇讀咗出嚟，都唔使幫大家發揮。但如果你真係有神悅納，你無懼死亡咧，我哋可以投入我哋嘅生命，我哋可以開開心心嚇。如果唔小心讀嘅時候，哇！頭先數到嗰9章7節8節，食飯飲酒，好好打扮，同配偶開開心心。你一個唔留神咧，你以為咧，咦？聖經印錯咗啊？呢度係嘛？聖經冇印錯到，聖經教導基督徒若果得到討主喜悅嘅話，佢真係知道自己討神喜悅嘅話，佢係可以咁樣去快活度日。所以我哋千祈唔好理解錯嘅神嘅心意。我哋真係活出我哋嘅生命嘅時候，我哋真係喺個生活上邊去真係做一個係真係知道自己係敬畏神、遵守神誡命咧，我哋就讓自己一生都係愛神。所以蒙神悅納嘅話，我哋就可以開開心心咁去生活，係正常嘅。反而因為我哋做咗基督徒，我哋有真係愛神我哋已經着緊神，擺咗神第一，但係我哋乜嘢生活裏邊嘅享受都唔敢咧，呢個反而唔係遵守神嘅誡命。所以呢一個咁嘅短短嘅7到9節嘅9章你發覺呢度已經有一個好清楚嘅一個嘅屬靈上嘅指引。原來屬靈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呢個字屬靈咧並唔單單係咧作主工，係㗎。呢段經文係其中一個好清楚嘅證據，大家都揾緊講屬靈㗎啦。咁但係發覺咧，原來屬靈嘅人咧唔係單單淨係一個作主工嘅人，佢先係一個屬靈嘅人。佢喺世上好好嘅賺錢，好好嘅讀書，好好地嘅陪屋企人咧，佢都係一個屬靈嘅人。呢個係真㗎，你冇聽錯所以咧，如果我哋淨係作主工，但係我哋冇好好嘅同屋企人一齊生活，我哋冇好好嘅喺工作上邊做一個好嘅員工，做一個好嘅上司，我哋冇好好嘅喺自己讀書嘅崗位上面咧做一個好學生，我哋並唔係一個屬靈人屬靈係包埋呢啲嘢嘅。即係話你真係俾神悅納咗咧，你就可以好開心玩得好過癮，可以 work hard， 可以 play hard。如果我哋有咗俾神悅納嘅嗰個生命嘅話咧，我哋真係可以 work hard and play hard。但係按我個人觀察，如果好多基督徒咧，反而佢係好 play hard， 不過咧就唔係好 work hard 啦，甚至可能咧都唔係好注重同神嘅關係，就可能咧以為自己已經可以開開心心。呢段經文唔係咁講假設咗我哋已經蒙神悅納，我哋就可以 work hard and play hard， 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同埋咁樣嘅解釋。所以我哋都可以放心。如果我哋有咗一個好實淨同耶穌嘅關係咧，我哋真係唔係淨係教會裏邊做聖工咧先至係屬靈。不過凡事有兩面，淨係享受生活、努力賺錢咧，喺聖經裏邊咧都冇話到嗰啲係作主工喎，大家知唔知㗎？唔好搏懵，因為坊間咧有一啲叫職場神學一個咧working field 嗰啲 theology 職場神學唔係即刻職業場所嘅神學、工作神學咧，嗰啲講法就犯咗啲毛病我可以咧整個織帳棚嘅宣教士我喺做嘢上面就係侍奉神哇！即係講到咁嘅時候咧，呢啲講得歪咗少少要小心。從哥林多前書俾我哋見到享受生活雖然係屬靈，賺錢都係屬靈，但係享受生活同埋去賺錢努力讀書咧，唔係等於作主工我哋一齊將佢讀出咁弟兄姊妹一齊讀啦，預備起。所以我親愛的弟兄們，你們務要堅固，不可搖動，常常竭力多作主工，因為知道你們的勞苦在主裏面不是徒然的。務要堅固，點解要堅固啫？唔通你去咧海洋公園要堅固先可以到海洋公園？務要堅固，去海洋公園陪家人屬靈㗎嘛，但係咁樣唔等於作主工。所以即係話讓我哋都明白。我哋嘅生活可以係屬靈嘅，但係記住千祈唔好並咗另一個極端，以為咧唔使侍奉都係等於係作咗主工我要繼續喺神面前去侍奉。所以大家見到呢個聖經有一啲咧好清楚嘅原因，點解我哋要咁樣
因為有啲字眼好得人驚，好似反燒教咁啊！因為第五節話咧，因為咧死咗嘅人咧再冇知覺啦，一無所知，再唔得賞賜啊！第10節係咪啊？第9章啊，全部都講緊而家嚇。咁你發覺咧，原來去到呢度仲用陰間嗰個字啊，去到嗰度咧冇工作、冇謀算、冇知識，話啲好得人驚，你講緊咧人死如燈滅咁樣啊！其實呢度咧係一個翻譯嘅問題，同埋咧一個咧正中咗話要成卷聖經去明白一節聖經嘅問題。嗱，陰間嗰個字咧字典意義咧可以譯做墳墓。嗱，9章5節話死人冇知，佢唔係講緊人死如燈滅，佢係對住一個遺體去講，對住一個墳墓去講嘢。頭先嘅説話，因為你知唔知道傳道者好中意有一個字眼嘅，喺第6同埋第9節都出現嘅，成日都講日光之下。佢係講緊日光之下眼見到嘅嘢，即係喺日光之下嘅時候咧，你見到一個墳墓，你見到一個遺體，佢哋係冇知覺㗎，佢哋係做唔到嘢㗎。所以傳道者有一個視覺㗎，你發覺 DVD 都可能咧多過一個視覺啦，唔使講有 Blu-ray 係嘛？你可以揀唔同嘅視覺咧，就見到唔同嘅嘢。傳道者刻意鎖緊喺日光之下去講，亦都特登㗎。因為佢要破某啲錯誤嘅智慧啦，之前我有講過啦，所以傳道者用呢個視覺去令呢個咁樣嘅一個嘅 angle 去睇嘢嘅時候咧，佢喺日光之下見到一個墳墓，見到一個遺體嘅時候，佢講出以上嘅説話，佢正係話一件嘅事情。你做乜嘢未到時候就將你啲心肝脾肺腎捐咗出嚟？大家知唔知㗎？好多人未夠日子咧，將你啲心肝脾肺腎捐晒出嚟喎？點解啊？因為唔用佢咯，將個腦都捐咗出嚟，因為唔用腦啦，係咪啊？好，我哋好快咧將自己心肝脾肺腎捐咗出嚟㗎，就係因為咧，我哋冇好好喺自己嘅生活嗰度咧，讓你自己嘅生命咧活到盡，用到盡，冇將你嘅身體去用盡啊！我哋冇將我哋身體投入喺自己嘅生活嗰度咧去用盡，就係頭先講嗰啲食飯嗰陣時咧，唔好掛住打機啦。唔好掛住看報紙啦，飲嘢嗰時咧挨下瞓下，望下屋企人啦，去玩嗰時候開心啲啦，同屋企人一齊去旅行嗰時又冇帶埋啲工作去啦，就係呢啲啊！我哋如果我哋冇將我哋嘅身體用到盡咧，我哋係提早將自己嗰啲嘅器官捐咗出嚟啦。所以呢個嘅傳道者，佢對住墳墓對住一個遺體，用呢個視覺去講呢件事啊，即係窒緊我哋。我哋蠢唔蠢啦？如果我哋知，當然耶穌赦咗我哋嘅罪，耶穌俾我哋上天堂。但喺日光之下，我哋應該活出一個嘅可以用盡自己嘅生命啊 ！Live a life in full。我哋將我哋嘅生命活到盡啊！你將你嘅所有嘅體力、心力、心智能夠活到盡，將你嘅恩賜才幹用到盡。所以正係喺一個死亡嘅陰影之下，咁樣先係一個屬靈嘅基督徒，咁樣先係活出生命嘅智慧。嗱，呢個咁樣嘅講法咧，同咧新約一個作者咧不謀而合。保羅咧寫書信俾帖撒羅尼迦教會嘅時候，帖撒羅尼迦教會咧係一間咧非常之幾好質素嘅教會啦，好到不得了。佢哋日日等耶穌翻嚟，佢哋非常注重傳福音。亦都能夠咧藉住佢哋福音喺嗰度咧傳咗出嚟啦。但係裏面有人咧乜嘢都唔做，於是保羅咧大嘅俾出一個好強烈嘅警告吩咐同埋勸誡呢啲人要安靜作工，食自己嘅飯唔好咧乜都唔做，淨係等耶穌翻嚟。所以正係一個咁嘅事情，即係話如果我哋真係搞掂咗同神嘅關係，我哋喺生活裏邊係應該投入嘅，我哋喺生活裏邊係唔應該懶惰嘅。咁所以即係話真係可以講一句説話啦，我哋一來唔應該提早捐咗你嗰啲嘅手腳同埋嗰啲器官出嚟。一個懶惰嘅基督徒係一個唔屬靈嘅基督徒。一個咧屋企咧唔做家務、唔陪屋企人、工作又唔熱心、讀書唔落力嘅基督徒咧，唔係一個屬靈基督徒。一個咧放咗工陪住屋企人都唔夠膽開心去玩，開心咧照顧屋企人嘅感受、團聚嘅感受嘅基督徒，並唔係一個屬靈嘅基督徒啊！所以讓我哋睇見無懼死亡，我哋要快活度日，
投入我哋嘅生命，活出我哋嘅生命。所以第五，積極樂觀，活出智慧，係啦，呢度咧，亦都係俾我哋見到第10章同第9章啊，有冇關係嘅咧？其實係有㗎。傳道者咧講嘢咧好聰明㗎嚇，佢點樣將佢連埋咧？你留意10章14節嚇，10章14頭先點咗出嚟啦，不如呢次讀埋出嚟啦。10章14喺大家手上嘅聖經嚇，預備起，愚昧人多有言語，人卻不知將來有什麼事，他身後的事誰能告訴他呢？係咪啊？仍然都冇離開到死亡呢個主題啊！咁即係話10章係連住呢個話題繼續講落去嘅一章聖經嚟嘅，所以即係話10章裏面嘅嗰啲成日都講緊智慧咧，就係即係話咧，原來基督徒咧真係一個積極樂觀嘅基督徒咧，有一樣嘢就係中國人一路講嘅，就係活到老學到老啊！原來我哋咧日日都要成長，日日都要學嘢，日日都有一個有進步嘅喺多元嘅智慧、多元嘅智能裏邊，我哋都進步嘅人咧，我哋先至一個咧真係有盼望同埋一個積極樂觀嘅人啊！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都睇見，如果我哋真係好積極樂觀嘅時候，我哋一生都做一個尋求智慧、活出智慧嘅一個人。雖然智慧好凄涼啦，智慧有唔同嘅遭遇啦。通常最醒嗰啲人咧係俾人輕視，大家見到啦。愛迪生初啲人笑到趴地啦嚇，整親地都爆炸嚇，跟住咧成頭煙電咗發嚇，佢阿媽咧為佢咧即係都捱咗好多苦啊，又燒咗啲屋嚇。佢最叻嗰啲人咧，成日都係俾人輕視嘅，而且10章8到11。智慧咧係極為有用喎，不過嗰個法術嚇死我哋哇！話唔知你要用智慧，要用法術嚇，其實係講緊咧都要蛇嗰啲啲咁即係蛇嗰啲技術嚇。咁所以讓我哋都係咧一生嘅投入，我哋繼續咧係投入去做到老活到老學到老，我哋咧能夠咧喺當中咧活出真智慧，我哋識得分辨愚昧，然係活出智慧嚇。裏面咧有一啲嘅經文咧，大家自己可以翻去睇下啦。10章1節啦、12節啦、14節啦，同埋15節嚇。所以讓我哋都喺當中。讓我哋咧喺生命裏邊咧都去識得咁樣睇，聖經係咁樣講，我哋咁樣先係一個咧係一個積極樂觀嘅基督徒。所以如果我哋真係開始慣咗講真係咧都差唔多啦。我哋咁上下年紀我乜都唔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生命咧就喺嗰度停咗步。其實我哋嘅生命咧就喺嗰度已經停止咗啦。所以我哋咧都係明白，我哋真係要係真係一個屬靈嘅基督徒，我哋繼續喺智慧嘅尋求同埋嗰個嘅反思上邊，讓我哋都唔好停步，讓我哋都唔好咧求其讓我哋都係咧明白啦。最少你見到傳道書啦，原來聖經唔係一句一句、一節一節咁解㗎。我哋從前唔知最近咧弟兄成日都講俾我聽，我唔知咗聖經乜咁煩㗎，要成卷去睇到一節㗎，要成章先明白一節。係啊，因為以前冇人話俾你聽咯，所以我哋而家要學咯，要成卷聖經咧先睇得明一段一段，成段聖經咧讓我哋明到一節一節㗎，所以讓我哋都明白傳道書蘊含咗個屬靈基督徒咧一個好緊要嘅、好實正亦都好實際嘅智慧，讓我哋都喺當中面對呢個死亡嘅時候，我哋能夠不致迷惑，我哋夠膽講。我哋亦都係咧勇敢嘅面對，我哋有平安有喜樂嘅面對，但係個關鍵喺邊度啊？個關鍵一個喺死亡面前都能夠不惑嘅人咧，係能夠佢一生都係咧一個討神喜悅嘅基督徒。所以弟兄姊妹，你覺得你今日討唔討神喜悅啊？記住已經解咗嘅，係信而守誡命喎。首先你有冇信耶穌啦？所以在座當中嘅朋友，如果你未信耶穌嘅，今日話俾耶穌聽，耶穌話住喺我裏邊，洗乾淨我嘅罪。但係如果我哋信耶穌信到唔守誡命咧，就麻煩啦。我哋嘅生命咧就變咗唔蒙神悅納，神耶穌都冇要求我哋守幾多，係信到肯去守。第二，已經討神喜悅嘅，我哋用盡自己嘅生命。包括享受生活，我哋要享受如果你真係蒙神悅納嘅，開開心心食嚿鮑魚嗰時，唔好有罪疚感點解你一放假冇嘢做嘅？有罪疚感點解你今下晝冇事？有罪疚感。我哋唔好咁啦，我哋
可以冇侍奉有侍奉都一樣係咁屬靈。第三，討神喜悅應該係活到老學到老，永不停步。第四，既然人生無常係咪啊？呢個禮拜我哋大家都一齊經歷呢種嘅感覺，人生無常啊！我哋更加識得講一句説話，我哋應該活出一日一次嘅生命 ，to live a life a day at a time， 係一個學者提出嘅。所以我哋都係明白，一早聖經都講咗呢句説話。到底我哋今日嘅生命蒙唔蒙神悅納呢？到底我哋今日嘅生命能唔能夠咧活着嘅時候咧，都係覺得咧神睇住我哋咧，都係好開心㗎。啊！神睇住我哋都好開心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咧就有揸拿。啊！昔日咧即係司提反喺殉道嘅時候，佢未俾人用石頭抌嘅時候咧，佢見到耶穌趌起身，你知耶穌得勝咧應該坐喺寶座嘅右邊，係翹埋雙腳硬腳嘅。但係連耶穌都喺個座位嗰度企起身，等住嚟接司提反。嗱，弟兄姊妹，我哋今日，你覺得你嘅生命今日蒙神悅納嘅咧？我哋做咗基督徒，如果呢一樣嘢都唔清楚咧，就慘咯。但係都唔深奧喎，因為恩典嚟嘅，恩典就係信心，係信到肯聽耶穌話嘅信心。如果你嘅信心信到唔聽耶穌話咧，嗰個唔係信心咯。所以而家唔係講緊你要守到幾多誡命，係我哋有冇信到聽耶穌嘅説話，呢個先係基督教嗰個信息。如果你以為係第二樣嘢咧，嗰個對唔住，嗰個唔係留住聖經，嗰個唔係聖經裏面所講緊嘅事情啦。所以求神都幫助祝福我哋，讓我哋一生都係咁樣活出呢種嘅一日一次嘅生命，好好嘅珍惜眼前人，好好嘅同佢哋多啲去傾談，好好嘅讓我哋每一日都追求智慧嘅增長。你聖經進唔進步咧？你今日識嘅聖經同5年前嘅聖經係一樣嘅，都係淨係咧唔識解嘅，讀兩讀又唔識解。呢聖經有冇進步過咧？你自己成個人有冇進步過咧？你嘅生命有冇進步過咧？人哋行埋你生命嗰度，就算你冇飲嗰隻好多維他命 C 嗰隻紫色嗰隻物體咧，你嘅生命發唔發光嘅？人哋行埋嚟係咪言語無味嘅咧？係咪咧？好似面目可憎嘅咧？嗱，如果我哋生命真係發光，神真係已經悅納咗你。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都從今日開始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傳道書並沒有縱容一個基督徒咧做一個咧縱慾主義者，冇咁講過。但係傳道書佢係可以叫我哋安樂。我哋如果有神悅納嘅話，我哋開開心心去食鮑魚，我哋開開心心去海洋公園，我哋開心心去買件靚衫俾自己。神係悅納㗎，讓我哋都明白呢個咁緊要嘅事情，讓我哋就喺最生命裏面嘅最基本功上面，千祈唔好咧成為一個愚昧人。我哋大家都要做一個智慧人嚇，我哋話俾側邊嘅弟兄聽，你要做一個咩啊？智慧人啊！話俾自己側邊嘅弟兄聽，你要做一個智慧人。好，我哋一齊嘅起立，我哋祈禱。講真，頭先所講嘅信息真係有幾深，係咪？其實真係一啲都唔深。咁所以如果我哋唔明白嘅時候，我哋好可能咧已經失卻咗喺屬靈裏面一啲好緊要嘅事情。所以求神幫助，讓我哋都活翻喺呢種嘅一日一次嘅生命裏邊，讓我哋都係咧信而守誡命，讓我哋可以開開心心快活度日。我哋同佢低頭祈禱，親愛主耶穌，求你祝福保守，讓我哋喺你面前咧真係咧常常喜樂，不住禱告，凡事謝恩，讓我哋日日同耶穌有一個美好關係，讓我哋因為同耶穌有美好關係我哋咧做乜嘅嘢都可以咧覺得好開心，我哋忙又得，唔忙又得。我哋咧做緊教會嘅工作又得，我哋咧好勞累嘅做緊自己嘅職業又得，我哋咧好可能咧好開心走去遊船河又得，好開心走去食一啲好好食嘅嘢又得，我哋買靚衫都得，但係最緊要求你幫助保守我哋，讓我哋記得我哋到底今日嘅生命能唔能夠蒙神悅納，讓我哋都係喺呢件事情上面有一個好清楚正面嘅答案。神啊，你悅納咗我哋願意信而信服，信而守誡命，求你自己親自幫助，求你自己親自保守，讓我哋喺你面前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得救在乎歸回安息，讓我哋都有重生得救嘅確據，求你自己
己現在差派聖靈，就係已經住喺我哋心裏面嘅聖靈，讓我哋已經信咗耶穌嘅一班基督徒，我哋記得就係因為有耶穌，我哋同耶穌係好關係嘅話，講死亡呢個話題，我哋應該一啲都唔驚，我哋根本應該反而係好有盼望、好有榮光嘅大喜樂啊！因為我哋行去對面嘅時候係要見耶穌啊！我哋感謝你、讚美你，但係主啊，求你都幫助我哋在座當中如果有未接受耶穌住喺裏邊嘅朋友，求你現在感動佢哋嘅心，用你嘅大能印證你嘅道，讓佢願意咧謙卑自己，向耶穌認罪，讓耶穌住喺佢心裏邊，洗晒佢一切嘅罪，以致佢每一日都能夠咧開開心心、快活度日。求主幫助，求主祝福，求主保守，奉主名求。不如我哋仍然站立禱告啊！咁請大家都紀念孩子自己啦，因為咧我要趕去順利會揸前堂講道啊，特別紀念啦！一落到去要揾到的士，同埋架的士可以去到目的地啊！